今日已經去到17號啦，咁原來而家呢一個 deal 咧已經係第二個 deal 我做㗎啦，咁就so far 嘅就攞咗佢大概係十零點啦，十零廿點啦，咁就廿零點啊，又攞咗廿零點啦。咁啱啱有個 trigger 啦，係好似一條bull flag 咁啦，咁我就落咗個 call 啦。咁如果你睇翻呢個6嘅 range bar 咧，就已經 about 出嚟200 MA 啦。咁最重要咧就係咧，我哋而家咧就係有一個 group 嘅，咁個 group 咧就係有即係幾個人喺度啦。咁變咗都有啲嘢係好多嘢係有商有量。其實呢個 trade 都幾難睇嘅，又唔知佢上落。咁啱啱已經死咗一個，因為我以為呢個係一個即係睇呢兩個力咁會衝上去啦，咁又唔係喎。咁睇翻啲快少少嘅圖咧，你見到呢度就係好似有支呢個慢少少嘅圖，好似有支bear flag 咁樣。咁呢度啱啱好似衝過咗，咁而家又睇下佢識唔識翻轉頭去retrace 翻上去咧。如果佢 retrace 翻上去，可以差唔多呢啲位嗰度咧，喺呢條 EMA 嗰度落盤，我諗落個 sell order 啦嚇。咁攞翻條呢條上面條 trend line 去做個 stop 啦。咁可以試一試啦。同一時間睇翻呢一度咧，呢一度咧又有少少呢個好似係 double top 咁嘅模式啦，呢度啦呢個位，即係呢一度啦，又唔係咁 double top，因為佢又衝過咗咁樣嚇。畫圖先睇下先。momentum 啱喺中間，真係好難去 work out 啦。老實講樣嘢。咁我會試下搏佢，睇佢穿唔穿條線嚟㗎。所以 momentum 咧咁嘅嘢咧，我會信佢跌咯。但係而家我唔會落住咯，等佢點一點條線 retrace 我就會落啦。見到啦 ，low point 呢個係喺嗰個higher low 就呢度啦，平嘅呢條線呢度去上，咁我覺得佢應該會落。好，我決定喺呢個22584嘅位 put。 Order pending. Order filled. 佢係啱喺個位就落咗 order 啦，咁唔知會唔會繼續上啦？咁我諗我喺呢啲位嚟做翻個 stop 啦，喺呢個621啦，條頂線去做 stop 啦，622太過多啦，喺呢個22596做翻個 stop 啦。Order pending.咁我睇下穿唔穿啦。如果唔穿就真係又要 close 咗佢啦。佢又唔穿喎，即係俾佢吹漲。因為你見啲 angle 嗰啲 EMA 啲 angle 咧都唔係好斜落，都係少斜上，所以呢個都係橫行市咁樣嘅款式，又行得咁慢。睇佢就好似幾漂亮喎，但係問題唔知啊，佢間交嚟又上翻呢度，甚至乎上高少少添。
睇翻啲 momentum 咧，佢呢度個 price 雖然向上行啦喺呢度去呢度啊，但係幾 momentum 咧同一個位喺呢度咧，喺個 pivot 都係向下滑嘅，所以點解我 keep 住嗰個 short 就係因為我相信睇條慢啲嘅圖佢係向下行咯喺度。同埋嗰條 EMA cross 咗啦，咁就at the same time 喺呢個16個 range bar 佢嗰個亦都穿咗嚟200嘅 EMA， 咁呢個亦都穿咗200 EMA 啦，所以我相信佢會跌咯。咁而家係真係跌緊嘅，喺咁嘅情形我做翻 break even 啦喺度，我轉翻嗰個 target 喺個 break even 嗰度啦。喺呢個環節呢個 target 我會大貪少少啦，咁我會去邊度呢個 target？我會差唔多去呢一度嘅話咧，我分鐘啊，我會去到呢條EMA 嗰度㗎啦，我等佢話知佢，即係22479、2474，哇，冇可能咁多啊！啊，睇錯咗，唔好意思，因為呢個係慢圖嚟呢個，問下老友記先。但係咁 push 法咧，如果佢再整呢條巴咧，可能我會停咗佢，因為佢分鐘又彈翻上去，又撞一撞嗰條線。咁我喺度 close 咗佢先，1、2、3，因為我唔係好信佢咧，撳多條巴落，我諗要俾佢唞一唞氣啦。OK， 喺度 close 佢先。Order filled. 我即係希望佢去到呢個位啦，2474嗰位啦。我覺得佢都會唞一唞氣啊！呢啲咁嘅位，見到佢你見到佢啲 momentum 又開始平翻，唞一唞，俾佢唞一唞氣啦。證實咗我係錯嘅。唉，慘啊！佢繼續落添，真係慘，真係陰公。應該留意翻呢啲快啲嘅 chart 咧，去睇翻嗰個 exit 嘅，戇居咗啦。而家真係蝕咗好多點俾佢，蝕咗成10幾點啊！咁佢又唞一唞氣咯喺度嚇，咁而家真係唞咯，但係都未到我個價咯。等個快啲嘅 chart 喺呢度，等俾你睇喺呢度俾你睇個唞氣啦。睇下 so far 個結先啊，3350就係輸咗個 trade 啊嘛，係輸咗一個啦。唉，真係冇陰功啊，絕對冇陰功嘅陰功嚟啊，係咁噼哩白攬落啊！算啦，我唔會追㗎。正式嚟講啱嗰個 order 應該喺呢個位落啦，instead of 喺呢度落啦，其實都係危險㗎。咁啊，做錯咗算啦，唔緊要咯，但係都贏咯。咁啊，而家真係有少少開始唞氣啦，但係都未去到我啱嗰個價位，都差8點。接翻佢咧，我諗喺呢一條 MA 呢度咯，2547呢個位我接翻佢咯，蝕2點咯。
Order pending. 五個打落咗咯喎，咁就睇下先啊。咁而家都係蝕緊嘅，蝕緊百幾蚊。咁我個 stop 擺邊度咧？我個 stop 我諗我擺喺，哇穿晒啲線咯喎。哎呀慘啦！個 stop 其實應該喺呢度咧，4762咯，擺喺20點，即係50，差唔多呢個位咯。我擺喺67咯，我擺喺20點啊，俾20點佢啦。Order pending. 咁今次嘅 target aggressive 啲啦，我去呢、個2486啊，第一個 target 先啦。第一 target 係33啦。如果係真係落嘅話，第二個 target 真係要去呢一度啦480啊。咦，第一個 target 就到咗咯喎，啱到咗，我就冇過咗添啊，我又冇嚼佢。咁等一等第二個 target 咯，睇下過唔過到呢一度咯，過唔過到2咯，貪心少少今次。好，睇下力量先，又有咗少少力量喎，係落緊嘅喎，真係落緊喎。check 一 check 啦。都係落緊嘅，正真嚟講。唉，唔知啦，慢慢等。close 咗佢先。Order 點 cancelled. 解我仍要佢會上翻嚟呢啲位咁絕咁樣先落？好似係喎，又真係好似係喎。真係上翻去喎！哇！我都算醒啊，真係。會唔會係咁咧？唔知啊，呢度2571即係呢一度㗎嘞噃。257，哇，唔係話2571，哇，好高下㗎啦！如果佢上翻2557，哇，571呢一度嚟㗎啦。因為點解我睇呢個位咧？我去到呢條 EMA 度2571嚟㗎，好高下㗎。喂，好在我醒目，走嘅啫。不過唔係好醒目喎，因為佢真係又落翻去喎。中招啦！好似落唔翻去啦，死啦！上唔翻去咪落唔翻去啊？咁都好似冇咁輕喎，上翻少少。呢啲咁嘅嘢 ，index 就係咁噶啦，唔係升就係跌噶啦。因為佢上唔到去點跌咧？一定要俾佢上去先跌得噶嘛。
佢係上唔到去，咁即係跌唔落去啦。始終我都覺得佢掂一掂呢一度咯，先至會落翻去咯。過咗佢先嘛，分鐘去到呢一個位71度咯，我諗。但我 call 我就唔敢啦。喂啊！呢度50啊，都係唔搞住，我都係等佢掂咗先。上面 trap 咗好多買家喺度，可能喺呢度要 sell 啦。再睇少少我就要落個。如果佢穿嘅，我就落㗎啦。我懷疑呢啲位置可能好多買家咧，咁呢度可能好多指示盤喺度，你已經儲咗好多指示盤喺度，我諗。咁我決定啦，睇下我搏唔搏啦而家。再諗陣間先，買啦。Order filled. 可能係一個錯誤決定。嗱，呢度啱講呢度咧，佢可能而家就係撞緊佢哋指示盤嗰度拉落去咯。有啲人可能喺呢度買過啦，咁差唔多呢啲位置嗰度就 call 啦 ，call 咁變咗可能指示呢啲位咯。咁跟住所以呢度咪想啱我落個盤就因為我覺得佢呢啲可能係全部指示位啦。好出入咗啫，如果唔係真係陰功。好出入咗。咁其實呢一度應該都可以去得㗎啦，只不過都係諗一諗咯。咁呢一站買家就死晒嘅，呢度全部都咩全部指示。嗱，咁呢一度距離個 target 都唔係好遠嘅啫，其實呢度距離個 target 都係幾廿點嘅咋。咁睇下可唔可以嚼到佢啦？我唔走啦而家，今次用有得佢啦，落翻個指示先。Order pending. 指示喺呢度咯 ，break even 咯。我唔走啦，今次我有得佢慢慢去行啦。咁去呢個 match target 呢個位度睇佢唔去到啦。我諗啲指示盤差唔多呢個位度啦，呢個位啦，呢個位係指示盤啦。好，撞爆咗指示盤，啲人喺呢度落，喺度追 call， 跟住呢度有啲壓力，咁佢指示如果差嘅啲孤行鬼就通常喺指示盤呢度啦。咁穿咗呢度應該比啲白力有落㗎啦，發啦呢次，又唔係喎，係咪先？可能係㗎。個指示盤應該差唔多呢個位啦，2505呢個位啦。上翻去喎，指示盤喺度啦，就喺呢度啦，即係啱呢個位啦，差唔多505呢個位啦，衝過咗嚟啦，衝過咗就落㗎啦。嗱，喺咪度啊？冇點嘅，就喺度，加多張添啊！ Order filled. 差唔多到 target 啦。好，咁我喺度平翻張先。哎呀，慘啊！我度平翻張，咁而家2張啊，個風險又大咗啦。張唔知邊度做啊？平咗張先。Order filled. 平咗張，剩一張喺度，應該繼續落㗎啦。去到呢個2476嗰度咯，我落翻個盤嗰度先。我喺度做2476呢度，我落咗個 stop 盤喺度咯，希望佢去得到咯。咁 so far 而家 so far 因為啱加咗張，變咗5000幾，剩一張 running 嘅。
都未輸過，因為睇嗰個即係 execution 嗰度可能錯咗，因為我喺中途加咗張嚇。咁而家都行緊㗎，正行緊㗎。咁時間36分啫，而家估計應該去到個 target 咯，估計啫。話完成到就可以 call 咯喎，正式嚟講。晏晝前做唔做呢個行動啊？希望做到啦。哇！好緊張啊，淨有10幾點啊，就到我目標啦，發達啦，差少少啊！等唔等咧？唔好啦，我 close 咗佢啦。好 ，close 咗佢先。Order cancelled. close 咗，好嘅。好彩 close 咗佢，一 close 就即翻轉頭啊！哇！我好彩我唔貪心，會唔會再跌咧？我諗都差唔多噶啦，可能會升噶。係喎，繼續落喎，應該去呢一度咯，估計佢2476咯。咁再唔好咁貪心嘅。so far 係呢個 figure 啫，今朝做嘅 half day trading， 咁我就會停㗎啦喺度。Thank you。咁喺度真係有少少爭持咯，真係唔知佢升定跌咯喺度，但係就已經係冇持貨啦，就輸咗個 trade 今日，輸咗個傻 trade。咁而家真係又上翻去呢個位嚇。唔到你唔服喎，真係又好似又上翻去咁喎，咁神奇喎，做咗呢個咁嘅程序就會翻上去喎，呢個世界真係得意。咁咧今日阿 Tom 阿卡 Kit 啊，全部都唔 online 嘅，全部唔知走去邊度，阿 Mike 又唔知邊度，所以就時間錄 video 咯，